跟住落嚟，我哋講下青玉案原籍嘅背景同內容。首先講下時間地點先。呢首詞大概係喺宋孝宗干道7年或者淳熙2年嗰陣寫嘅。當時辛棄疾身處南宋嘅都城臨安，佢就借呢首詞寫返佢喺元宵節嗰晚見到嘅燈市盛況，同埋記錄返佢眾裏尋他，即係喺茫茫人海入面揾一個人嘅經過同心情。呢首詞個題目就係元夕，即係元宵夜。喺詞嘅上半闕上片，主要係寫佢親眼見到嘅靚景。大家試下想象嗰個畫面，當晚春風吹起，抬頭望上去，哇！啲花燈多到好似幾千棵樹一齊開花咁燦爛，而啲煙花就更加誇張，好似俾風吹落嚟嘅雨點咁，紛紛灑落嚟。望返落地面呢，眼前全部都係裝飾得好名貴嘅馬車，喺路上面行嚟行去。車上面坐住嘅人都悉心打扮過，佢哋身上嘅香氣飄到成條路都聞到。除咗有得睇，有得聞，仲有得聽。呢個時候，四圍都響起悠揚嘅簫聲。再望高少少，月光好似識流動咁，照住地面，仲有整到成條魚、成條龍咁樣嘅彩燈喺人群入面舞嚟舞去，真係好似飛緊咁熱鬧。作者用咗好多唔同嘅感官，令到眼前嘅美景好似活生生咁呈現出嚟。首先係寶馬雕車香滿路這一句，其實係視覺同嗅覺嘅二合一。你既睇到裝飾得好靚嘅馬車，同時又聞到成條路都係香噴噴嘅。跟住落嚟，聽到遠處傳嚟簫聲，呢個係聽覺。轉過頭，又望翻去天上面嘅月光同好似魚龍咁嘅燈飾，呢度又變反做視覺。去到下半段下片，寫嗰啲鵝兒雪柳黃金縷，即係各種靚靚嘅頭飾，呢度承接反上面，繼續用視覺描寫，令你腦海入面浮現出一班戴住頭飾嘅女性。緊接住嗰句笑語盈盈，就轉用聽覺寫佢哋嘅笑聲，再加上暗香去呢3個字，唔單止令你覺得這些女性喺你面前行過，再慢慢行遠，你仲好似聞到一陣陣飄嚟嘅香氣添，令讀者嘅嗅覺又有反應。簡單嚟講，作者個寫法就係，你對眼睇緊嘅嘢已經夠靚㗎啦，佢仲要加埋味覺描寫。當你個鼻正想要聞真啲，佢又轉去寫聲寫畫面，搞到讀者對眼又忙，耳仔又忙，真係精彩到令人應接不暇。